灣區接中山，中山接揾文仔啊！大家好啊！嗱，鏡頭面前嘅呢個屋苑華鴻景悅軒，一定係最近嘅呢連續幾多日都好，係一個超流量嘅樓盤嚟嘅。因為點解呢？04單位146平，12400幾蚊，大豪裝交付嚇。咁但係呢，永遠呢都係景觀差那麼一丟丟嘅。咁其實呢，文仔今日呢喺呢個樓盤東南位置呢個位嚇，叫做咩啊？11點方向係嘛？咁呢，同大家想拍一條短片就係咩呢？我身處嘅位置呢，就一路之隔嘅呢個屋苑就叫做萬科柏悦灣，就係呢個樓盤啦。咁萬科柏悦灣呢，係西邊或者西南邊看住呢個天然嘅高爾夫球景觀嘅。咁而家嚟講，呢個單位降價力度相當大，固然之一定會係一個網紅嘅交接樓盤嚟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都仲要係追求呢一個比較完整嘅景觀，你睇睇先，呢個叫做天然景觀嚇。其實咧，我知道大家有一個心聲就係咩咧？種咩都好，種草係最難種嘅。咁啊，綠油油一片，非常之舒服。咁而且嗱，嗰條博愛路過嚟咧，上到嚟呢個位置咧，全部都係山嚟嘅。咁等於喺山上做一座城，山上做一個屋苑。咁分別咧，嗱，冇聽過萬科柏悦灣都好，一定會聽過觀嶺啦吧？咁觀嶺就係呢條路入去嘅。咁所以嚟講話，呢個天然嘅景觀就係呢一個位置最大嘅賣點。再加上就係咩咧？呢個位置一腳油啫，啪一聲去富逸城 Top Park 去 Coco City 只需要10分鐘時間。所以嚟講咧，呢個位置係啱啲，會經常會有車開嘅。最好係有車嘅一個朋友，咁嘅話咧就非常之方便啦。10分鐘內富逸城 Top Park 完全冇問題。文仔介紹呢個單位咧，除咗對焦頭先講嘅景悅軒之外，仲想同大家講就係咩咧？呢個單位170平，第一比佢大，第二就係咩咧？11000多嘅一個單價，咁咧望到嘅景咧係比佢而家在售嘅04單位咧係好好多嘅。之餘，因為佢嘅打壓，呢個單位係由210萬降到192萬，11000幾。而家因為佢嘅打壓，送埋呢個產權車位，非常之正啊！嗱，我哋上去一探究竟。呢個單位柏悦灣170平，望一望呢一個着迷嘅景，令人陶醉嘅景，回太綠退休生活我向往嘅景，一揼有噗一聲去到嗰邊 Coco City 10分鐘。所以有駕車嘅朋友買呢啲屋苑真係純屬就係一個享受，而且仲係白菜價，有咁嘅一個單位面積嚇。呢個單位170平，呢個露台7米。咁如果我為咗更佳嘅觀景視覺，我可以將個窗推埋出嚟封咗佢。咁呢個位置並非正西，有15度南，係西南位，好靚仔嘅。加埋呢一個客廳嘅開間係4.5米。如果你覺得4.5米係細嘅，駁埋佢，聯通個露台，因為呢間書房係搭開個露台出嚟嘅。咁露台7米，駁完之後就係7米嘅巨廳。咁如果你駁咗就3房3廁，你唔駁就4房3廁。望一望，佢已經有功能分開咗㗎啦。呢個位置就客廳嘅客區，咁呢個係餐廳區，啱啱先？咁你有冇諗過，我返到屋企，我梳化擺晒喺呢一度，
每當我一坐低嘅時候，咁啱嗰一座樓係睇唔到嘅，而呢個景望落去令人着迷嘅景就非常之靚仔，真係非常之綠油油，尤其係藍天白雲嘅時候，今日都陰天陰少少天，藍天白雲加上太陽嘅時候，朝早嘅時候、下晝嘅時候，靚仔。咁成個柏月灣係依山而建嘅，全自然生態景觀，你見到嘅所有嘅嘢都係自然景嚟嘅。睇翻先呢個單位，呢一個區間咧就係飯廳嘅區間，一入門放咗鞋櫃，你會見到佢有少少亂啦，叫做我執咗就乾淨嘅，但係其實你要留意啊，發展商嘅收樓標準一滴油都冇，好乾淨。你睇下啲露台做頭，非常之靚仔。咁而呢一邊咧係生活露台嚟嘅，生活露台都好夠你用嘅。咁呢個位置最少成米，我放2個半呢個位置都唔怕。呢邊仲有晾衣區，好靚仔嘅。再加上就係咩咧？佢唔單止個廳嘅景靚啊，而且個房間嘅景，每一間房嘅景都係唔差嘅。咁我哋睇睇，略睇睇。咁呢個位置就書房啦。啱先同你講咗，如果你剝咗之後咧，就7米嘅一個整開間，講緊就呢樣嘢，連埋過嚟咧就有櫃嘅，係咪先？嗱呢一個咧係客廁，客廁嘅規矩咧、規格咧都好標準嘅。咁只係我洗即係沖涼啊各方面係冇到問題，乾濕分離嚇。咁睇翻呢個房間，呢個房間咧都係西南位嘅房間嚟嘅，木地板嚇。一連串過嚟，你會睇睇床頭擺喺呢個位置。咁當我瞓低嘅時候，我望到去景色都係特別靚仔嘅，唔錯嘅。咁嗱，以前嘅柏月灣放都係石材，其實交樓標準都算還可以。咁當然呢啲位置你唔啱，咪拆咗佢冇問題嘅。咁鏡頭再翻過嚟呢邊先嚇，仲有嗱呢個位置咧係有間套房嘅。咁呢間套房咧係一個鑽石型嘅洗浴嘅地方，配搭係洗手台同埋馬桶。咁加埋呢個房間咧，呢一邊咧就正北嘅位置，望一望柏月灣圍合式設計嘅呢一紮樓，就會產生非常之好嘅一個視覺效應。真係單邊獨棟嘅樓，文仔都好中意。其中第4個開嘅盲盒，除咗天璽，自然天璽，除咗德國二高，除咗澳豐天譽近嘅呢一個柏月灣，都係單邊獨棟，係真係賣景嘅。嗱，重頭戲嚟啦！首先呢一個環節就係浴缸環節，我相信好多朋友都中意。原來主廁有浴缸，雙人洗手盆，仲有靚景觀。咁加埋咧，嗱呢個係沖涼嘅位置嚟嘅，咁就唔係鑽石型，正方方。咁出嚟之後咧，就有個衣帽間仔，真係衣帽間仔嚟嘅啫。咁你放下擺啲名錶啊、名牌啊，或者擠下啲衣物等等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個主人房咧好大，有2個窗台仔。呢個窗台咧就朝北靚景，而呢個窗台，哇！你望一望呢個景係咪好靚仔？正到爆炸啦！真係啊！咁咧嗱，講真嘅。如果你哋中意分開瞓咁計咧，1.2床加1.2床拍埋，跟住呢邊砌一排衣櫃都冇到問題，格局就非常之王炸。咁開頭都講咗啦，景月軒係新淨嘅，咁亦都會有一啲博主會話佢可能維係冇喺月軒咁好，可能佢物業管理差少少。咁講真嘅，我覺得其實各花入各眼，多嗰句適合好重要。佢只買個新淨04單位，146平嘅4房，12,400幾，一口價有裝修。呢個單位係咪先192萬，11,000出頭送車位，係因為佢所以送車位。咁今日咧就轉個流量，跟住打翻柏月灣。如果你哋都啱呢個單位嘅，我哋可以柏月灣同華鴻景月軒一齊對比，我哋打嗰個措手不及，好冇？嗱，歡迎復活節睇樓點文仔，多謝大家。